大家好，我係4班雷朗添，今日我要示範下點用 AI 嚟認玩具。首先，我哋要將一樣玩具擺喺個鏡頭前面。如果個 AI 認到我個玩具，跟住我就講佢名同埋就出去幅相。而家我哋就用呢隻青蛙嚟示範一下啦。Frog. 呢個頭先就講咗個名同埋就出咗佢幅相。呢個就係模型巴士。City bus. 呢個就係鯨鯊公仔。Whale shark. 而我最中意嘅玩具就係呢隻鯨鯊公仔，佢個背脊係藍色嘅，仲有啲白色點，佢個嘴仲可以打開添。有一次旅行嗰時，我見到呢隻鯨鯊公仔，就諗住參觀完水族館之後先嚟再買，但係我參觀完水族館之後，最後一隻都俾人買咗啦，我覺得好失望，因為買唔到呢隻玩具鯨鯊公仔。之後有一次朗誦比賽，我覺得好驚，姨姨知道咗之後就鼓勵我，仲話如果我可以克服到呢個困難，就可以俾我一個小禮物。於是我就好努力咁樣練習，希望可以唔再驚。喺呢個比賽入邊，我唔單止唔再驚，仲拎咗獎添。當我打開姨姨俾我個禮物嗰陣，哇！原來係嗰隻我好想要嘅鯨鯊公仔啊！之後每次我覺得驚嗰陣，我都會將我隻手擺入去個口入邊，希望可以拎啲勇氣出嚟。呢個就係我同呢隻鯨鯊公仔嘅故事，所以我好中意呢隻鯨鯊公仔。我講完啦，多謝。